Hello， 各位，歡迎你嚟到我新嘅頻道。我呢個新頻道咧就係會訪問一啲喺香港好特別同埋好有天才嘅人嘅。咁咧今日咧我就請到阿 Tommy， 佢有一個Instagram page 咧，就係叫做 Surreal Hong Kong。係。咁嗰啲相咧係哇！我咁多年我都係好中意睇你啲相，整到啲人好開心啊！我係 Tommy Fung 啦，咁我係香港出世嘅，咁細個咧就去咗委內瑞拉長大，咁17年、16年就回流翻嚟香港。咁識唔識講西班牙話？講西班牙文嘅。哦，好啦，係啦，咁啊點樣？你回流咗嚟香港，咁你就幾時開始做你呢個？冇幾耐我就開始 Instagram 就做緊我呢個 SurrealScape 呢個 project。係，好特別啊！呢個 project，我好開心嘅睇佢嗰啲相，同埋好期待你幾時有新嘢出嚟。多謝多謝。Tommy，你解釋下點解你開始呢個 Instagram page 啊？我回流翻嚟嗰陣時咧，就唔係太清楚點樣入行做翻攝影師呢個行業。咁喺嗰邊委內瑞拉，我以前係做開攝影師同埋平面設計噶嘛。咁翻到嚟就想試下啲新嘢，咁就自己又中意 P 圖啊，用 Photoshop。咁翻到嚟香港，用一個回流翻嚟嘅人嘅視覺，重新認識呢個城市咧。咁我就有好多見到好得意嘅嘢，好有趣。而我諗到好多古靈精怪嘅想法，我就想用 Photoshop 呢個工具嚟表達我諗緊乜嘢咯。係啊，我都係覺得 Photoshop 好好玩嘅。你將你嘅諗嘅 fantasy， 你個夢想可以 visually 都可以整得出嚟啊，好開心啊！冇錯冇錯。Tommy， 講下你對 Photoshop 嘅經驗啊！咁我讀書嗰陣時就喺大學學 Photoshop 啦，但係嗰陣時咧就 Photoshop 都幾舊下嘅，係我應該第一次接觸就係第5個 version。哦。咁嗰陣時學校咧就啲設備都唔係太先進，咁其實基本上係掟個功課俾你，你就要自己揾辦法點樣學咯。我都係自己學嘅，不過我老你啲，我係第一代開始。咁嗰陣時咧就喺香港咧，我諗我係第一個其實。咁同埋嗰陣時買個 Kodak camera 咧，成20幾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哇，咁貴嘅咩？嗰陣時買個嗰啲 Dice printer 可以成20幾萬，即係玩咗幾百萬嚟學呢個 digital 嘅嘢喎。我係中意時裝嘅，咁所以咧我影啲相咧全部都係 inspired by fashion photography， 即係人啊，影人啊。咁後來咧我就變咗，即係好多朋友叫我影相，因為好多喺倫敦咧好多嗰啲芭蕾舞或者演奏家啊，咁我就幫佢哋影個 headshot。咁嗰陣時咧我又即係嗰陣時用菲林先嘅，咁就亦都冇做學生時冇咁多錢買 equipment， 咁我用啲麻雀燈嚟打燈嘅。咁所以咧，淨係可以做到黑白嘅效果出嚟，因為如果唔係黃到不得了噶嘛，嗰陣時冇 Photoshop 噶嘛。咁後來因為好 frustrating 嗰啲顏色嗰啲嘢，令到我一定要自己用 Photoshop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自學咯嚇。咁但係我嘅 specialty 同你唔同嘅，我係影人多嚇。但係影人咧，我就叫我啲朋友唔好化妝，我全部用 Photoshop 逐條眼一毛幫佢用個 Wacom tablet 畫翻落去嘅。咁但係我做得好自然嘅喎，所以咧。即係我寧願你唔好化，因為你化錯咗，我仲要嘥時間幫你整翻啱佢。咁呢個就係我心得。好有趣，好有趣。係啊，咁你點樣將你嘅夢想變咗做圖片出嚟咧？咁基本上係一開頭諗到個 idea 啦，咁我就會諗需要影乜嘢相用嚟呈現到我嘅諗法。咁就好多時就去某個地方取景啊，跟住就影需要影嘅嘢，譬如公仔啊，或者一個人啊，或者乜嘢。咁其實係要影完2 part， 跟住先至黐翻埋佢。咁但係啲 lighting 啊，啲 lighting 你又要兼顧到要啱晒先得㗎喎。係啊，譬如而家喺呢個環境，我頭先影完個大環境之後咧，我就會影個公仔。咁影個公仔咧就要就翻頭先嗰個光線嗰個角度咧，咁就會成件事自然好多咯。啱。因為 Photoshop 可以做好多嘢，但係如果你個光線係唔錯嘅就唔得㗎啦。角度唔好明呢樣嘢，就好明顯知道假。係啊。所以呢樣嘢就要
好注意咯。當然啦，係啊，我好緊張，一個 good photographer 就係可以感覺到好多嘢嘅。咁平時就會係咁樣咯，影個公仔，跟住自己會補多啲唔同角度啊，係啊，咁就會方便 key 圖嗰陣時，係啦，就會方便用。頭先就影咗呢啲啦，係啊，咁就會 key 翻之前影過嗰啲遊客相，就會 P 喺應該，因為成件事會立體啲。如果有個人喺個公仔前面夾住佢之間，好多時我就會構圖上我就中意 symmetry 啲啦，咁就會成件事舒服啲嘅。上次我有啲 symmetry 因為始終有陣時呢啲地方歪一少少就會覺得歪咗啲，好似爭咁啲嘅。係啊，因為呢啲直線咁多直線打橫線咧，一定要 symmetry 啱。除非你係斜得嚟又要45度角嗰啲咁先至會舒服。啱。所以呢啲基本嘅基礎咧，我覺得係需要學磨練同埋學習咯。啱。咁有呢啲咁嘅圖咧，咁我就會可以方便我 key 頭先影嘅哆啦 A 夢。咁就放落去咯。係咯。我本身我幾中意哆啦 A 夢嘅，所以我屋企都有呢啲咁嘅公仔啊，成日都會儲細件好多嗰啲嘅 hot toys 嗰啲公仔㗎。我以前都儲過，但係發覺咦唔係喎，香港地方唔大，屋企放唔到咁多嘢喎。咁開始都係儲啲細件嘢好啲。今日我影相咧，我就中意點影就點影，我唔係好理人哋，即係我會覺得我自己靚，但係我就唔會考慮人哋中意我影乜嘢嘅。你係咪咁嘅一樣？咁其實我P 圖出嚟咧，都係想表達我對某啲嘢嘅睇法，或者某個位某樣嘢嘅睇法啦。咁其實有好多時咧，就好多人就會覺得佢有共鳴，見到幅相，又或者覺得我做嘅嘢好貼地，或者佢哋覺得都係表達到佢哋幻想到嘅嘢，但係因為我識用 Photoshop 而現實到呢樣嘢出嚟咧，咁我就會讚我幅相嘅呢樣嘢咯。係啊，我都係咁樣覺得。咁梗係要自己中意自己嘅作品先啦。咁當然好多時都係我好中意，但係可能未必其他人會 get 到，因為我始終我嘅幽默點係喺委內瑞拉長大嗰類嘅幽默點，而香港人咧係普遍地係冇咁嚴肅啲，係 serious 啲嘅啲嘢就係好似唔可以講嘅，唔可以笑住先嘅。咁但係我就好隨緣咁就做幅圖出嚟俾人哋睇下咯。今日或者我哋喺室內開個電腦，大家研究下我哋唔同嘅方法做嘅 Photoshop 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啦，我哋去。